好，今堂我哋學咗一個升降樁嚇，升降樁即係太極起勢啦。咁我哋首先企好先，兩隻腳合埋嘅，兩個手放喺大髀旁邊，慢慢拎起嘅係腳踭、腳掌、腳尖，慢慢打橫開一步，膊頭咁闊，落嘅係腳掌，跟住落腳踭，企穩，吸氣提手，膊頭咁高，膊頭咁闊。先鬆手踭腳踭，慢慢落嚟按掌，唔使去到太低嘅嚇。咁你手要低，手去到肚臍以下，膝頭哥唔要低，舒服就得啦，成個人直嘅。如果喺屋企，你試下喺挨住個櫃或者挨住埲牆做，睇下你可唔可以咧，成個人係挨住埲牆。咁呢個係太極起勢，做升降樁重複做幾次，上嚟吸氣，提手。呼氣按，呢個你係重複做好多次都得嘅，咁啊最主要係練手腳配合啦，加埋呼吸嘅配合。好啦，你自己練到做到咁上下啦，我要轉啦，第一式路啊，倒捲弓路啊。一開始咧，隻手一前一後，向前嗰隻係左手推掌嚟嘅，右手係向後經過個大髀，手板向天。兩隻手都係膊頭咁高，我隻眼係望住你嘅右手手板，條腰有少少轉咗去右邊。當右手去揾耳仔嘅時候，同時間左手手板向天，眼望左手手板。一個推一個拉，行到一半嘅時候，兩隻手係會見到面嘅，拍到手板嘅。然後佢繼續推繼續拉，望住你隻手推咗出去咯喎。咁而家推咗隻手，終點就喺度啦。拉埋嚟隻手，終點就係條腰啦。跟住放低，望後面手板，望前邊手板，一推一拉，嗱去到中間兩隻手係拍到手嘅，望住隻手推晒出去啦。再嚟望後面手板，打八式嘅時候，我哋係右邊一次，左邊一次嘅啫。咁但係我哋練習重複練，你喺屋企重複練。得唔得？後邊手板，前邊手板，推拉。咁跟住我哋就做咗個腳啦。一開始嘅腳嘅時候咧，成個喐手嘅時候咧，成個都係半蹲住㗎嚇。咁跟住喺半蹲住嘅情況入邊，我哋就做隻腳啦。首先係去左邊45度嘅釘步。釘響邊啊？釘喺另外一隻腳嘅隔離後少少，中間穿個窿，等你隻腳係方便轉到嘅。咁我哋而家係45度，我哋條腰有少少向45度。點揾條腰向邊度？攞兩隻手同我夾住你條腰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將條腰轉晒去你嘅左邊，腳尖啦、膝頭哥啦、腰方向一致揾到啦，慢慢放隻腳踭出去，唔要向前攬。咩叫向前攬？我而家成個人垂直動喺我隻右腳度嘅，放完隻腳出去，我個人都係垂直動喺隻右腳度嘅。而家係直嘅，睇唔睇到？咩叫攬？攬完之後，你睇下我個人同嗰隻右腳斜線嚟嘅，咁呢個叫做攬。我唔要攬，就咁放出去。放完之後落腳板，後邊隻腳硬直佢，咁呢個叫左弓步。左弓步前面左腳係曲嘅，腳尖指正你嘅正前方，後面隻腳係直嘅，腳尖斜嘅，咁呢個叫左弓步。頭先硬直咗，而家我哋曲翻佢，收腳踭翻嚟，踩實腳趾，將啲腳踭收翻嚟，叫收腳踭。後坐微轉腰，跟住拎起腳趾啦，腳趾而家揾右45度，一路轉嘅時候，條腰跟住轉，揾到啦，踩實，收另一隻腳翻嚟，釘步，釘喺隔離隻腳嘅後少少，中間穿個窿。咁而家你條腰係45度，再轉正，出腳踭，成個人仲喺隻右腳嗰度，落腳板，硬直，右弓步，右腳腳趾指正前方，後面隻腳45度斜嘅。咁然後呢個同我重複做，後坐啦，後坐之後隻腳尖會比較指咗去90度㗎啦，後腳踩實，釘步，轉正，左弓步重複。
到右弓步。好啦，咁你可以點樣知道自己啱唔啱呢？如果你屋企有咁好嘅資源，係兩邊有鏡嘅，你每次開完個弓步睇下係咪兩隻腳中間都好清楚喎，有少少罅喎，咁你就即係話咧，你開得啱啦。咁你話我屋企邊有咁多鏡啊？屋企邊有咁大啊？唔緊要，咁你就留意下你開始嗰個位，同你打咗10個8個之後嗰個位爭幾遠嚇？如果我喺前邊開始嘅，我打下，咦我好似有少少向後褪咗喎，咁恭喜你係啱嘅。如果你發現你打嚟打去，我都仲係企喺同一格階磚喎，咁即係話你係打錯嘅因為我哋留意一下，扣完隻腳，而家我隻腳喺度，我扣完之後，我隻腳每一步其實係向後褪咗少少嘅，所以如果你啱嘅話咧，你應該每一個弓步咧做完之後，就會比之前嗰個係褪後咗少少嘅，咁呢個就可以去測試你個啱唔啱啦。咁盡量做完之後，你留意下定式啱唔啱啦。咁同埋你留意下，如果旁邊有嘅，你又睄下自己，你會唔會做完之後，隻手個身又斜咗啦？我哋盡量個身保持翻直翻。OK，咁我哋今日就學到呢度，唔該晒。